列大夫中醫教室，主持人張懷烈中醫師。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今集列院長中醫教室。嗱，咁啊，見到我一身魷魚遊戲嘅裝束，我作為456呢，即係本身呢，我個髮型呢，大家留意上集呢，我仲係長毛嚟嘅，但係今日呢，就轉咗個好精神爽利嘅秀髮。咁啊，但係當然啦，今日我哋嘅主角呢，就係我哋魷魚遊戲嘅女主角。啱啱北韓嚟，邊度食啖嘢先？好肚餓。係啦，因為咧肚餓脫筆者姜腎。嗱，咁啊，我哋可以睇一睇翻咧，我哋有個相片咧，其實咧呢個相片就係阿腎仔咧，爸爸咧亦都認唔到佢個女自己嘅樣，咁以為佢走去呢個南韓嗰度拍片嘅。咁啊，點解會咁似嘅咧？阿腎仔醫師，你可唔可以為我哋剖析一下？我點知啊？我爸真係喺度生我㗎。真係？你真係冇韓國血統嘅？你唔好聽鱷魚亂講。哦，係啊，鱷魚就成日喺度講呢啲嘢。嗱，咁啊血統方面咧，我哋又要帶到呢個話題啦。嗱，我哋差唔多啦，今集啊去到10月中啊、10月頭啊呢啲時間咧，我哋叫做秋天就嚟啊，就去到呢個重陽節。嗱，以前重陽節就登高啊，因為咧呢個農曆嘅9月9，九同九啊，咁呢個就係陽數之極。咁以前咧古代啊，華夏文明就係講由零啊，其實冇零嘅，以前古代唔講得零嘅嘛，由1開始去到9，然後去到10咧就進位啦。咁所以咧9就係呢個數字啊，最高最極嘅一個點嚟嘅，咁所以呢一個時間呢，就喺以前古代嘅一個傳統文化上面就會登高嘅。登高嘅時間呢，就梗係需要去拜下山啊，上下山啊，然後呢秋高氣爽啊，登高而歌。嗱，呢啲時間呢，其實就係比較舒暢心情嘅時間嚟嘅。不過呢啲季節秋天嘅情況下呢，就好明顯係會有啲皮膚敏感嘅症狀，因為秋燥。嗱，我哋中醫講秋燥咧，就係有個燥氣出現啦，即係個水分咧就唔係好夠。喂，咁腎仔醫師，啱啱我又聽聞你呢排敏感喎。係啊，敏感好多已經。皮膚敏感又點搞啊，腎仔？皮膚敏感咧，因為啱啱大夫所講啦，秋燥，咁我哋每一個嘅節氣咧，都係同天氣啊，同埋同我哋五臟六腑有關嘅。而秋天咧咁啱就係相對於金啦，而金亦都係我哋嘅肺啦。而我哋嘅肺咧，又同我哋嘅皮毛係相表裏嘅，肺合皮毛啊嘛。咁所以當一有秋天啊，水分唔夠啊，或者係比較乾燥環境之下，我哋皮膚就會出現咗問題啦。就好似我依家咁，啲髮際線全部都係敏感，跟住個邊皮位戴口罩全部都係啲好似風爛咁嘅嘢。其實我覺得係似風爛喎，因為其實腎仔醫師咧前嗰排咧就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食咗啲唔應該食嘅嘢。嗱，又即刻咳啦，即係唔係某杏肺炎嘅，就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原來我哋咧據了解啊，呢排就係呢個陽澄湖大閘蟹當造嘅時間，咁所以我哋見到咧好多唔同香港嘅市民啊，亦都食好多大閘蟹。腎仔醫師亦都唔例外，因為有病人啊震佢2隻蟹，跟住咧就搞到食完之後加埋秋燥嘅情況，因為肺合皮毛啊屬金，而呢個時間咧就特別容易個水分嘅分佈唔平均，去唔到皮膚表面，咁食埋啲大閘蟹就會更加敏感。嗱，容易起風爛啦，浮起嘅皮膚啦，但係同一時間點解我哋以前啊華夏民族老祖宗建議食陽澄湖大閘蟹就一定需要加啲紫蘇葉同埋生薑？係啦，紫蘇咧通常一齊蒸噶嘛。嗱，蒸完之後咧，個紫蘇啊就可以辟呢個寒情啊，同埋一個魚蟹之毒啊，所以咧就能夠減輕咗嗰個大閘蟹嗰個過敏嘅程度。其次就係食完大閘蟹，梗係飲薑茶啦。嗱，所以呢一個咧就真係佢有佢自己嘅智慧所及嘅。係啊。嗱，咁啊呢一個咧大閘蟹，如果你應用咗紫蘇同埋山薑，可以恰當減低佢嘅過敏性，但係都唔係全部，因為其實我聽聞阿腎仔醫師上去食蟹咧，都已經做足功夫㗎啦。係咯。你已經加咗一啲紫蘇葉㗎咯喎。紫蘇葉同山薑已經有㗎啦，其實，但係都係頭嗰1日好啲，但係之後陸續會有氣管敏感。我而家
有少少氣管敏感。哇，其實計落咧，你食咗蟹好似都個零兩個禮拜咯喎。係啊，個零禮拜都仲係咁嗱，所以咧就需要揾醫師嚟睇一睇症先。喂，你食咗藥未啊？今日未啊？係啦，係時候一人執劑藥俾你㗎啦啊！收到。嗱咁啊，因為秋天嘅時間咧，除咗容易起風爛啦，我哋而家呢排咧留意到個天氣啦嗱。我哋咧拍攝嘅時間咧，其實今日啱啱打風啊，咁但係咧就打唔成8號，雖然係8號啊，日子係8號啊，但係打唔成8號。但係我哋見得到咧，其實今日啊落黑雨之前啊，其實前邊嗰一個禮拜咧個天氣啊陰霾密佈啊，其實好多嘅煙塵啊煙霞，因為同嗰個低壓槽有關。低壓槽就係喺大氣層啊入邊，佢本身產生咗個低氣壓，然後導致啊空氣入邊嘅懸浮粒子 PM2.5嗰個懸浮含量係非常高，所以我哋見到個天咧蒙查查一片咁樣。嗱呢啲時間咧通常就係咁嘅，落完一場雨，跟住就開始凍㗎啦。哦，係啊，嗱，所以我哋講啊，以前咧有啲老人家都會講，清明節之後咧就開始有涼意，跟住去到咧重陽嘅時間啦，跟住就開始慢慢唔係清明 ，sorry， 中秋，sorry， 清明有涼意嘅咩？清明重陽係我哋青木嘅奧義嚟嘅啫，但係我講緊中秋係啦，中秋，跟住去到重陽啦，即係其實應該差唔多節目播出嘅時間啦。前一兩日啦嚇，咁呢個咧重陽節嘅時間咧，其實就開始涼噶啦。嗱，一涼咗咧，落完呢場黑雨，其實所以呢個黑雨係必須嘅。一落完之後就開始變凍。喺重陽之前呢段時間，其實就會開始咧個天氣咧就會特別容易敏感。係咯。因為佢啱啱就係同我剛才講嘅低壓槽有關，所以天地嘅奧義啊，同人體嘅奧秘咧係息息相關嘅，所以我哋叫做天人合一嘅一個道理。天人合一就係點解有一啲人成日四季有唔同嘅疾病，雖然而家戴咗口罩叫好啲，但係其實咧就好多時令病嘅，包括我哋講春秋二季容易敏感。嗱，呢一個咧就係同個氣壓相關嘅所以而家腎仔醫師佢又不時而不食。雖然認為食完大閘蟹會好啲，但係點知原來身體啊本身捱得太辛苦，所以個免疫能力下降，亦都會導致有風爛嘅情況。喂，咁啊腎仔，你咳完未啊？喂，好痕，其實我係冇痰嘅乾咳，跟住覺得個氣管好促，咁有陣時同病人講多幾句嘢都有少少想作咳嘅感覺咯，但係要忍住啊嘛，費事俾人當我武漢肺炎係咪先？跟住一忍住嘅時候就唔夠氣啦，覺得自己係嗱，呢個就係氣管收窄嘅問題。喂，我哋中醫咧，其實治療咧，一般外感嘅咳嗽啊，同埋一個敏感嘅咳嗽，其實有唔同嘅面向㗎喎。嗱，腎仔醫師當然啦，我見你咳得咁辛苦，我帶開個話題，一樣等你接落去。嗱，我哋第一步就係我哋講咧，風寒外感就係一啲表症同埋外感嘅一啲感染情況，西醫就會認為係一啲細菌咧，或者啲病毒感染，即係包括武漢肺炎啦。咁但係如果並非感染咗疾病，你反而咧就淨係得個氣管痕、咳、皮膚敏感，然後浮腫有啲風爛啊、風團啊，然後特定時間會無啦啦起咗一條爪痕嘅。嗱，呢一類嘅情況咧，喺我哋中醫角度，究竟係外感六淫之中嘅何邪咧？風邪。係風邪，同埋可能有陣時夾雜咗濕邪。咁即係所謂嘅風濕病啦，唔係嘅，風濕病有好多種嘅，係風濕在表啦，呢個係風濕在表咁樣啦。咁啱啱大夫所講，咁風邪就係我哋百病之長噶嘛。咁如果風邪困咗我哋個肺上面，咁肺為華蓋啦，即係最容易感染嘅地方，好正你4、5、6，喺上面嘅話咧，就會令到我哋氣管收窄咗，然之後好似有一啖氣落唔到去，又吐唔到出嚟嘅感覺咯。咁加上因為有濕嘅關係咧，會黏連咗喺我哋個氣管同埋一啲食道之間啦，會更加覺得好痕癢，同埋有啲嘢又係咳唔出嘅感覺咯。就好似依家咁。嗱，所以以前咧，其實我哋中醫啊有分兩個門派嘅，一個叫北派，一個叫南派。嗱，北派咧其實就通常泛指黃河以北
成型嘅一啲醫學學術流派嘅。咁而南派咧就係以嶺南派或者江蘇啊、浙江啊，佢嗰邊唔同。一啲化濕清熱類型用藥比較顯著嘅一啲醫學流派，所以有時啊，大家喺香港啊，發現有一啲醫師啊，佢開嘅藥通常偏涼嘅，啊咁嗰類咧，我哋叫新涼派、新涼用藥嘅嗰類咧，通常係南方嘅醫師嚟嘅。咁如果佢師承啊係北派咧，通常都會用啲比較溫中散寒、一啲溫補嘅藥物。嗱，而呢類嘅醫師咧嘅門派咧就叫北派啦，泛指啊。而我哋平日成日見啦，啱啱阿神仔醫師講，如果佢個醫師啊喺辨證論治基礎下，然後發現你個身體狀況啊係出現一啲濕啊，又係有啲熱嘅情況咧，其實佢哋應用嘅藥物咧都係會反而用一啲化濕清熱嘅藥物為主。但係如果佢係北派嘅醫師咧，佢有可能會鑑定咗，本身原來係你個脾胃有個陽氣虛衰，然後產生寒邪、寒濕互結，然後衍生出一個症狀嘅。所以喺唔同嘅用藥方面咧，我哋好難一概而論。包括點解而家坊間啊成日都講，有個阿婆同你講走去街市，然後執啲霸王花醫咳。嗱，記住呢一個咧，只係一啲民間通俗嘅一個湯料嘅一個治療，但係並非專業中醫嘅診斷。係霸王花同枇杷葉呢兩樣咧，就係街市啲姐仔咧最常用嘅藥。但係其實佢有寒溫之別。我哋講霸王花，其實佢通常醫熱咳嘅。枇杷葉溫肺，通常醫寒咳嘅。嗱，所以其實你如果啊就咁聽下街市阿姐講，然後咧你立亂用咗藥，你冇辦法鑑別咗自己嘅症型嗰個疾病嘅情況同埋個體質咧，反而會越嚟越咳添。係啊，可能你相反用藥。係啊，繼續啦！你啱啱答咗落去，我見到。但係我哋見到神仔已經上氣唔接下氣。同埋我覺得，因為我哋中醫所講嘅五臟六腑皆可咳啊嘛。咁就係因為啱啱大夫所講，因為我捱得多啦，咁免疫系統又俾説話我聽嘅，點解成日喺個節目俾説話我聽嘅你？我斷氣啊，噴血啦！唔緊要，你着件067出嚟啦。遲下啦。咁因為免疫系統下降，你睇下我肉腦都唔清晰啦就嚟，係因為我哋中醫所講嘅氣虛，即係大夫啱啱所講脾腎陽虛啊，或者氣虛嘅表現啦。咁會明顯見到我，就算我講一句嘢都要吸一大啖氣嘅，冇乜氣啊。但係原因就係因為當我免疫系統下降嘅時候，仲要去食一啲好寒涼嘅嘢，包括可能蟹啊，或者我啱啱飲完杯可樂啊咁啊，跟住又飲咗啲凍啡啊，咁啊搞到越嚟越咳咯。所以飲食不節又係會令到你咳嘅嘢。所以有陣時我哋咳就唔單止我哋肺嘅問題啦，而係五臟六腑，甚至係呢個大環一個胃氣啊，保胃個胃嘅問題咯。點啊，神仔醫師，你成日告誡病人需要戒口、恰當飲食，你自己又其身不正，好似我哋某啲政府嘅。唔係，我做指標，知唔知啊？即係 show 俾大家睇，唔好食蟹啦。俾大家睇我後果自負。係啦，引火自焚，揾石頭砸在自己的腳上，係啦。嗱咁啊，所以唔想做發炎人又係呢句啦，唔想發炎，唔想氣管發炎，唔想氣管敏感，唔想皮膚敏感，請乖乖飲食啊！跟住咧就早啲瞓，唔好咁大工作壓力。收到收到，知道我唔係壓力嘅啫。係呢位同事加油啊！因為我宅心仁厚。係，但係低調，但係受萬人敬仰嗱。所以各位觀眾注意嗱，我哋今集咧呢個內容咧就係講敏感嘅其實。好，咁我哋下一集 B 再見啦喎！香港人要加油啊！記住啊，B 再見，B 再見，B 再見。